幫我勸下我個仔個女朋友，唔好將個細路仔打咗，因為已經4個月咯，係一條命嚟，所以你幫我勸下佢，而家你幫我連上佢嘅阿媽，即係我嘅親家上嚟，佢而家等緊你㗎啦，你幫我連下佢先啦。你真係約咗你嘅親家上嚟啊？今日？哦，係啊，你幫我連，佢而家等緊你㗎啦。點解？你等我幾分鐘啊！你等我幾分鐘啊！邊個叫我縮骨丸嘅？邊個叫我縮骨丸嘅？幫我人肉搜索佢。哦，即係你約咗佢上嚟嘅，你等等我嚇。哦，我見到有人連啦，我見到有人連咪啊。哦，咁可能係佢啊。喂？喂？喂，係你好。聽唔聽到？係聽到啊，姐姐。小倩姐姐你好。係你好啊，姐姐。佢話你係佢親家，係咪親家啊？你兩個？係。阿翠姐，你今日叫我上嚟連麥，其實都冇乜用噶啦。我嘅態度都好明確噶啦，我係唔可能叫我個女將個 BB 生出嚟噶。你聽唔聽到啊，姐姐？親家，你而家係咩意思啊？呢個細路仔已經4個月啦，你話打就打㗎啦咩？你唔知道你多謝阿 Larry。你唔知道嚇？你講啊！親家，即係你個女都已經打咗2個㗎啦。如果佢再打嘅話，我驚即係你個女以後唔知有冇得生啊！仲有。你個女肚入邊係我個仔嘅骨肉，我個仔而家咁樣啦，你點忍心咁樣得我哋絕後嘅？我都係，即係話希望你冇咁樣啦，冇咁陰毒啊！嚇咩話？你話我陰毒？點解你唔諗下我個女先至22歲啊？佢以後仲有幾十年要活㗎，總唔可以守住一個昏迷不醒嘅男人，同一個冇爸爸嘅 BB 過一世吧？你冇咁真係冇咁惡毒啦！即個後得啦！你嘅本來我哋話年底都要結婚㗎啦，就係諗唔到突然間會發生咁樣嘅事。我都揾咗律師啦，準備告佢嗰啲朋友，出去叫佢出去飲酒嗰啲朋友咯。即係你揾咗律師告佢啊？你呢1-2日？係啊。咁你告佢？咁你告咪去告咯。準備揾啦！上次唔係話直播間嗰個邊個話可以告佢嘅咩？我唔知道邊個講嘅，我忘記咗啦。冇咩仔嘅話，好似咩仔啊？你直播間嗰個叫咩仔嗰個人，佢話嗰陣時佢咪連線，佢話可以去告佢嘅。我忘記咗咯。我唔知道梁仔話可以喎，但係我唔知你最起碼咧就問下小律咯。咁呢個姐姐話咧你係去告啊，咁你點樣啊？但係都同我哋冇乜關係啦。咁你個仔係咩嘢人我都好清楚。咁佢個仔係咩人啊？佢個仔，佢話佢話對你個仔對佢個仔對你個女幾好㗎喎。我個仔咧以前係中意去酒吧，即係換工作就換多啲，但係佢人真係唔錯㗎。而家佢瞓喺 ICU 入邊，你哋冇諗辦法就幫下我就算咯，仲想住斷我哋嘅後路。你話係咪？咩意思啊？咁啫？你話你個仔唔錯。佢如果係真係為我個女着想啊，就唔會日日去飲到通宵啦。叫我個女成日都咁擔心。哦，即係經常出去 work 㗎係咪啊？姐姐佢個仔。佢連一份固定嘅工作都冇㗎，仲要經常叫你嚟補貼㗎。我個女跟住佢，根本就唔會有幸福。依家佢出咗啲咁嘅事，你仲想叫我個女用一世人嚟埋單啊？而且你根本都睇唔起我哋屋企。你家庭條件好差嘅咩？
啊？一言難盡啦。阿天你哥之前我你好啊，個女啊懷孕咗2次啊，你好，你哋一直都話佢年紀太細啦，太年輕啦，乜乜乜啦，一直咁嚟拖住，唔俾佢入門啊！我知道以前我係對你個女有啲偏見，覺得佢你家陣係本身想要挾人哋個老母，要將個女啊生落嚟俾你，你個仔係咪人嚟先得噶？所以上一日阿梁仔講話可以告咩啊？全部啲酒局都係你個仔揾翻嚟噶，你個仔全部咩告人哋，告得贏先講啊！你個仔啊正式五毒開全最毒就係你個仔，話俾你聽啊！你講嘢啊？咁佢係佢哋叫我拉我個仔出去飲酒啊！唔係你我冇責任人哋拉你個仔，係你個仔拉人哋出去。話俾你聽，日日蒲吧嗰啲人係咩好人啊？你自己喺你角度嚟反省，仲要想家拉埋人哋個女落去沉落你屋企度，你係咪人嚟啊？所以我有時上嚟啊，佢哋問啲法律問題，好多人嘰嘰嘎嘎話唔係你知咁。查法律有啲嘢啊，人哋拉我個仔出去飲酒嘅，係你個仔拉人哋，你點知？冇可能人哋拉你個仔。你識我個仔咩？係唔識你個仔，有乜你日日蒲吧啲人，好多人好有錢，日日有拉你個仔，你個仔乜嘢新鮮蘿蔔皮啊？喂，唔係新鮮，你個仔後生仔大把人出去飲啦，佢冇朋友嘅咩？佢啲朋友都唔係日日拉你個仔去飲噶，你個仔有幾多銀紙啊？嗰個日日去飲㗎，嗰個日日滾飲滾食嗰啲人啊，死有預估啦！喂，人哋一個女仔個老母啊，千祈打咗佢啊，唔好跟佢啊！佢家仲話你惡毒啊，最毒就係佢。你又唔識我個仔，你亂咁噏做咩？你點識我個仔？你唔識我個仔，你嗱，我亂噏真名真姓上嚟噶死落嗱，你告去啊你我係啦，你告我係啦，你唔好死嚟死去啊！喺度，你告我係一個真名真姓，話俾你聽，你搜索一下我係邊個知啊？你係咪你拉我個仔去飲噶？係拉你個仔飲，我抌死佢添嘛！喂，我個仔不一定同你去飲添喎。阿姐姐，不如你認真啲講翻佢先啦，好冇啊？啊？喂？哦，你講嘢啊，姐姐！佢家成日就話人哋個老母惡毒，我家就提我嗱聽咗即係上一期我有聽過，我唔出聲，我聽下佢點講。你落去先啊！我唔同你講，我同我使乜落去啫？你俾得錢我夠俾錢上嚟啦，淨你㗎。小遠呢個直播間唔係淨你㗎，我就窒住你上嚟，等你邊個惡毒啦？最毒就你。我點讀啊？我點樣讀你？咁你點樣話人哋老母惡毒啊？佢話叫嗰個細路仔打落去唔惡毒啊？係啊，就要打佢。你唔知一條命嚟嘅咩？咩命啊？啲五逆貨打佢冇錯啦，人家嗰個老母我支持你，叫個女打佢，唔好害你嘅女嘅一生。阿姐姐，你出唔出得到聲啊？喂，你可唔可以講嘢啊？你係咪冇聲出啊？你而家我唔知道我嗰個啱先嗰個邊個？你有咩聲出先啊？我叫天理，你手下告我係啊？我告你做咩嘢？告你？而家我問你啊，你有咩好講？人哋個老母話唔制，唔制啊！即係我意思係咁樣，即係話佢個女已經落咗2次㗎啦，落咗2次。如果再打嘅話，我怕佢以後真係嗰個身體已經壞咗，以後好難，唔知有冇得生啊！咁你聽唔聽得到啊？呢個媽咪，佢話擔心你個女。如果冇得生嘅話，以後你即係點得安樂係咪先？阿姐姐，你出聲啦！人哋個媽咪，
喂你，咁講啫，你以為生個 BB， 話生就生啊？佢仲咁後生，咁你有冇諗過佢以後啊？我哋都係做人媽咪㗎，我都已經俾咗你3萬蚊做營養費咯，都算係仁至義盡啦。呢個細路哥必須要打得佢，我唔可以俾我個女一世人都會喺呢度㗎。冇錯，支持你，一定要落去， 3萬蚊引產啊，引去，人命咩？咁唔好留翻一點即係一點血脈俾佢。阿姨啊，咁我問你，嗰3萬蚊，我問你一句話，嗰3萬蚊咧，人哋係俾你，你係俾佢攞嚟做乜嘢㗎？啊，嗰個女仔嘅媽咪，俾佢做營養費啊！點解仲要俾佢做營養費嘅？咁奇怪嘅？你講啊！喂，喂，咁話晒佢哋都喺埋一齊㗎嘛？喂，倒數第一咪，我啊，啊，你講啊！係咪我？咪當可憐乞衣咯。喂，係咪我小月？係你啊，Sam 哥，呢個姐姐唔喺度啊，呢個阿姨你連翻上嚟啊！唔係，我係講一句話，天氣唔可以咁樣嘅。天氣哥一上嚟咁樣去話人哋唔啱嘅，即係人哋有咁嘅年紀係嘛，佢唔懂法。你天氣哥唔可以咁樣個口吻去怪責一個老人家，明唔明嗱，白？捏佢先啦，捏佢先啦。喂 Hello，係你好，你講嘢啊。喂，叫嗰個叫嗰個50歲嘅上嚟啊！我點知佢喺邊度嚟啊？阿針姐殺上嚟，針姐殺上嚟。聽唔聽到？你出聲，你講嘢啊！嗱，我同你講啦，你咧，你上嚟咧，你求人要有求人嘅態度。你覺得你每一句説話，其實你用唔用個腦嘅啫嚇？你講嘅每一句説話，你都拮到人哋嘅肉上面。咁啊，人哋22歲，人哋點解以後會冇得生咧？你喺唔喺度啊？係啊，我都覺得平常心講得啱。我又變咗平常心啊！係咪？我唔係平常，唔好似我以為你係平常心。其實人哋女仔仲後生，當初人哋想同你做一家人嘅時候，你又唔俾機嗰個會人50歲嘅係咪度啫？啱啱嗰個係咪又冚鳩人哋？唔係佢嚟㗎，係咪呢個女仔嚟㗎？係你一個個講，你譬如呢個老人家嘅係嘛，即係解釋佢聽點解人哋要幫你生，你本身你個仔已經咁啊。係啊，我個女先至22歲。其實嗱，我喺直播間我講翻句公道説話咯，我覺得你哋唔應該去窒阿天理咯。即係嗱，我講翻句老實誠實嘅説話，咁佢個人咧，或者佢真係唔係咁醒目，或者佢真係唔係咁叻，但係咧，我話俾你聽，佢真係好正義嚇，同埋咧，佢唔會喺背後講人哋是非啊。佢呢樣嘢好啊，你知唔知啊？即係人哋每個人有自己嘅水平係嘛？你哋個個上嚟窒佢，喺公屏上面鬧佢係嘛？鬧一個老人，你哋覺得有意思咩？喂，點解佢一上嚟就咁樣邊個嚟㗎？佢鬧人？喂，喂，邊個開我個心都緊？好難受㗎，因為佢個仔好食南老人非，家就唔啱係嘛？你話乜嘢啊？你作為一個都係換個思維考嘅嘢。但係你等等先啊，Sam哥，佢講乜嘢呢個親家？親家，你可唔可以關咗台電視佢啊？我話佢個仔啊，好食懶做啊。雖然家庭條件係好啲，但係佢媽媽狗眼睇人低啊。喂，喂，啱啱斷咗線。哦，呢個係佢。嗱，我同你講啦，我同你講，你今年50歲。嗱，我同你講啦，其實你上嚟咧，你求人要有求人嘅態度。你而家喺度求緊人哋幫你留後啊！你知唔知啊？你求緊，你覺得你上嚟每一句説話，你覺得你係喺度求人咩？而且我話俾你聽啦，嗱，你諗下啦，如果你有一個女，又係22歲嘅，又係咁嘅情況，你會唔會俾佢生啊？又話人哋啊落打咗冇得生，咁你喺度呃邊個啫？你喺度嚇邊個啫？你用呢啲你有説話好好講啦。你要人哋生咗，既然你有資產，你可以賠翻幾多俾人哋？譬如如果你一落筆係2筆
個嘅話，咁啊仲有得講下。我都係為佢個女好，因為佢個女你唔好為啦，你實際啲啦。嗱，嗱，如果你出唔到200個嘅情況之下，你睇下點樣啦？你睇下你50歲仲有冇月經啦？你諗下你自己生翻個啦，比較實際啲啦。我話俾你聽啦，好彩我個女，其實呢個而家咁，我個仔一定會好起嚟嘅。呢個其實呢個媽咪咧，呢個女方嘅媽咪，其實人哋都好有修養嘅一個人嚟㗎。人哋上嚟都冇話，即係都同你喺度廢話咁多係嘛？你個仔本身都唔係一個好仔嚟嘅係咪啊？成日換工，一份工冇份工做得贏嘅，仲係冇份工做得耐嘅，而且嗰啲成日叫你攞工資攞錢嚟使嘅一個廢物嚟嘅。我係唔願意叫個女生嘅 BB 落嚟嘅。咁俾幾錢？嗱，老實實啦，佢話你嘅環境可以嘅，老實實你俾幾錢？因為佢哋根本都睇唔起我個女。你肯唔肯俾錢？嗱，我想問下你呢個女方嘅媽咪，我想問下你，佢有錢到乜嘢程度㗎？會唔會話即係最起碼有500-600萬身家有冇？有錢都唔願意啊！真㗎。咁啊，幫唔到你啦！呢個50歲嘅。5萬蚊佢個女。啊？唔係啦，依家咁樣嗱，呢個佢話乜嘢啊？佢話乜嘢？你聽聽。仔我哋全部負責，乜嘢都係我負責。即係俾5萬蚊佢個女生出嚟，你個細路仔你哋全部負責係咪？讀書啊，乜嘢都係佢負責，都係我負責。佢話俾幾多啊？小袁5萬蚊係咪啊？哦。5萬蚊，咁你攞呢5萬蚊，你自己攞去使咗佢算啦。你諗下你自己去試管啦，真係咁你嘅。當我個女係乜嘢啊？你係諗下你個女敵人，你而家你個女打咗2次。我話俾你聽，你俾200個人哋啱啱嗰個女方媽咪話都唔制啊，仲5萬蚊，即係你真係當人哋乞衣喎。你先咁樣解決先嗱，首先你呢個50歲一個，我都話因為呢個細路仔好似嗰晚阿生出嚟唔使你個女理嘅，咩都唔你依家上嚟，依家唔係5萬蚊，唔係美金，就佢美金人哋都唔會。你要明白，你依家你個仔咁樣，人哋冇理由攞個女嘅一生幸福。就算佢去嫁人，我都唔會怪佢嘅，就係你。我仲係怪啊！佢怪你真係好過分啊！佢怪人你都佢嫁人你都唔怪佢，佢依家係你嘅新抱嚟嘅咩？喂，呢個50歲你唔係你50歲應該未有老人痴呆又話？仔依家仲咁樣，仲要。喂，50歲呢個我問你，我依家好明確問你，你未有老人痴呆係嘛？人哋去嫁人你都唔怪佢，你憑咩怪佢啊？佢係你新抱嚟嘅咩？你去不如咁樣，你直接啲去醫院照翻個 MR 睇下你係咪入邊個腦梗都好嚴重。腦梗佢都死啦係嘛？你講呢啲佢依家佢啊？因為飲酒。一上嚟趁家，你邊一忽係你趁家？你有冇搞錯啊？你係咪？你有冇帶腦出街㗎？成日喺度譴責人哋，你係求人嘅態度嚟嘅咩？你用5萬蚊去做個試管啦！你唔好亂咁講啦，係咪先？其實點解佢個女喺我屋企住咗幾年啦，4年啦，我哋對佢好好㗎。你個女溪咗人哋4年，你個仔溪咗人哋4年啦。如果你個仔溪咗人哋4年啦，住咗4佢哋年。兩情相悅，佢哋兩個中意咁係咯，咁係啊！嗱，你講得啱，係兩情相悅，但係你依家你憑咩叫人哋還俾佢？我都唔想啊，係咪先？咁佢既然有咗，我話俾你聽啦，嗱，呢個50歲嘅，即係呢個咧，呢個媽咪，呢個你收聲啊！呢個女方嘅媽咪已經係好有教養㗎，佢同你不停咁喺度傾啊！如果係我話俾你聽，你響個電話我即刻拉黑你啊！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佢根本都唔係話你拉黑我，假如你係我，你點樣做？係你。我話俾你聽，首先咧，我話俾你聽，我唔會好似你嘅人，即係你嘅人咁樣咯，即係明明唔係自己嘅嘢，當係自己嘅咯。唔係啊，親家，我想問下你啊，親家，唔係呢個女仔嘅媽咪，佢話佢之前打咗2次，係因為係佢哋叫打嘅，定係你個女自己打嘅？喂，係佢哋叫打㗎，唔俾入門口啊！
點解唔俾入門口啊？兩次啦，如果再打呢個唔知有冇得收都唔知啊。做左拖等下，可唔可以俾我講句啊？啊咁你講開始嘅時候咧，佢哋男方屋企睇唔起個女仔，左睇唔起右睇唔起，有咗2次都人哋落。我係想嚟講呢一樣嘢嘅。呢一位咩啊？男人嗰個男仔嗰個媽媽，呢啲都係你自己嘅因果嚟㗎。之前有2次機會，你都唔要呢個小朋友，而家有咗啦，你個仔係出事啦。你話你適唔適合啊？你頭家適唔適合啊？你話啦，呢啲都係你自己嘅報應，你明唔明？我冇話睇唔起佢，如果睇唔起佢，你唔係睇唔起佢，點樣叫人打啊？嚇！明明係你嘅骨肉，明明係你嘅係啊，後代。佢而家都唔願意俾禮金。咩啊？禮金我唔俾，你憑咩叫人哋同你生仔啊？因為當時佢仲後生，所以嗰陣時未諗到你冇講話後唔後生啊？咁佢後生唔好嗱，等我講完先。咁而家你個仔已經係咁樣啦，咁人哋仲後生，咁你點解你要逼人哋去生啊？之前有2個佢生出嚟，我唔使佢理我，即係佢生出嚟俾我，佢。我想問下你，你生出嚟唔使理，你可以代替佢老豆咩？可以代替佢老母咩？你做阿嫲嘅啫喎，阿嫲好快瓜釘嘅喎，就算你50歲，你活到70歲咧、80歲咧。你係咪真係咁冇牙力啊？即係唔講都唔得嘅。有冇人齋養啊？如果俾你啊，你個小朋友你願唔願意啊？一個小朋友10零歲嘅，一世都跟住阿嫲阿爺，咁自己個老豆老母又見唔到啦，自己老豆又唔知點算，自己老母又離開自己。小遠，如果阿爺阿嫲有錢都 OK 嘅，問下佢有幾多家產先。咁你有錢嘅話，咁我都要有老豆老母喺身邊嘅，大佬，我自卑我難受㗎 Vivian。我知啊，嗱我依家咧如果你有成億咁樣身家流落嚟，咁又唔怕嘅。咁佢有冇啊？佢而家俾5萬人啫喎。生咗落嚟，我以後嘅身家全部係俾咗佢。你有幾多身家啊？你講啊！你有咩身家？你講出嚟睇下，你評估一下，睇下你有冇咁嘅能力啊！我幫你評估一下，你個小朋友養大要幾多錢？你2個都幾廿歲啦，到時候你養唔起個小朋友點算？又塞翻俾人哋阿媽。依家好簡單啫，依家係你想你嘅需求係你想人哋個女嘅生出嚟，但係你個女嘅呢個女孩子咧，佢因為你嗰個你嗰個仔咁嘅問題咧，佢唔夠膽生出嚟，咁依家係你有需求，人哋冇需求，咁你咪俾錢咯。仲有啊，你叫人哋生啊，你不但只要負責起你個孫嘅一輩子，你仲要俾翻人哋個女仔我有人哋3鋪屋，有2間鋪，仲有2台車。人哋22歲幫你生。哦，咁你有咁多嘢先俾5萬蚊俾人哋啊？咁我個仔而家咁，我個仔唔使睇啊！我個仔佢要睇醫生要錢㗎。你咁樣啦，你睇下邊度咧？嗱，我同你講，你務實啲啦。我話俾你聽，有啲人啲女咧就係金菠蘿嚟嘅，呢個媽咪個女都係金菠蘿嚟嘅。你揾嗰啲咧個女咧人哋嗰啲女有生育能力嗰啲地底嚟嗰啲，同你個仔配種生翻個啦。實際啲啊！一係如果你有得生，你直接你生個啦。人哋個女係金菠蘿嚟嘅，有乜可能會做埋啲咁低嘅嘢啊？你食屎啊！如果你係你個女，你會唔會咁樣？你即刻啊！你都未有咁多時間考慮啊！秒打先啊！佢一開始就係睇唔起我個女嘅，我個女為人算啦，嗰個男仔個媽媽，佢兩個命格不合啊，個命係唔夾啊，八字不夾啊！如果佢真係生咗你個仔，仲咩快啲啊？唔啱嘅，唔啱嘅。我幾多錢我都要將我個仔醫翻嚟嘅。咁咪係咯，你副身家都俾晒你個仔，你用咩錢嚟養孫啊你？阿女仔媽咪，快帶你個女走啊！仲後生啊，唔好同佢糾纏，唔好同佢講咁多閪擺嘢。俾個女走，俾個女生咗個細仔。嗰個女仔嘅媽媽，其實你唔需要同佢對話㗎啦，等我哋同佢講啦。你應該點樣做，你自己做。我個仔一齊養埋個細路仔。如果佢唔中意我個仔，佢又可以嫁人。如果佢中意我個仔，可以唔走。你依家講就天下無敵，你到時候 ICU 嗰度使咁閪多錢，你邊度有錢去理個孫啊？你個依家個心，全個腦袋乜閪都係你嗰個閪擺仔，乜都係你個仔，你有心你知唔知啊？佢依家已經係當成咗呢個女嘅係呢個女仔啊，呢個22歲個女仔係佢屋企嘅財產嚟㗎啦。佢話你可以去走，你可以去嫁都得。佢話你生咗出嚟，你去嫁，依家係你嘅新抱嚟嘅咩？你有病㗎你？所以你同意啊？咁
咁佢如果佢唔中意嘅話，咁可以佢個女18歲都阿姨50歲呢個你實際啲啦，200個最低㗎啦。嗱，我同你講200個最低㗎啦。如果你係可以嘅話，我就同呢個媽咪講，200個係最低㗎啦。如果冇嘅話，你嗌你個仔同第二個配種啦，揾嗰啲人哋嗰啲女啊，有啲女咧你俾幾廿萬人哋肯幫佢生嗰啲啦。跟住人，你話係咪好隨便嘅人啦？隨便得過你，唔單止隨便啊，你仲好腦梗啊！你咁講嘢嘅，依家你直接咧落醫院照翻個 MR 先啊！轉啦一好嚴針，重啊！佢喺度求人，頭先佢仲喺度嫌棄個女仔啊，同佢講直頭當呢個22歲嘅女仔係佢屋企嘅財產嚟嘅，你知唔知？佢可以去嫁人喎，你憑乜嘢話人哋可以嫁人？人哋依家嫁都唔關你事啦！你有病㗎你！人哋又冇同你個仔有婚姻，我冇話關你我事，清醒啲好唔好？呢位男仔，你係一個求人嘅態度咩？你都有病真係！你去睇你個腦先啊！捉翻啲得啦！你由頭到尾都係幫住你個仔，乜都係你個仔，你個仔，你個仔。然後你根本都冇企喺女仔個媽咪個角度去諗過任何嘅嘢，不停就叫人哋生出嚟，生出嚟。咁你有冇諗過日後將來好多嘢啊？佢個女已經落咗2次啦，咁佢最好喎。你唔好再講，不停話過幾次，嗰啲全部都係因為你嘅死人嘢搞成嘅。個女仔個老母惡毒惡毒。你聽唔聽得到啊？上嚟啊！你聽唔聽得到啊？人哋個媽媽都開始發火啦。佢話一開始乜嘢都係你隻嘢搞成嘅，係咪佢喺度煽風點火定係點樣啊？阿親家，我都唔夠得意思叫你親家。唔係呢個22歲女仔呢個媽咪咧，佢啱啱已經講咗啦。佢話咧，佢一直都睇唔起佢。曾經打過兩個嘅原因咧，就係咧佢哋屋企唔肯娶呢個22歲呢個女仔，就睇唔起佢。同埋佢個女一齊出去嘅。跟住咧禮金都唔肯俾，就唔肯娶佢。依家啦，佢個仔啦被撞到昏迷啦，可能呢一世都起唔到身噶啦。咁所以依家嘅話見佢有咗，咪喺度死翳爛翳咯。你不如咁樣啦，阿姨，你咁樣都得嘅。如果你有家產嘅，將啲屋啊，咪幾套屋嘅，轉2套俾你個小朋友個媽咪。係。啊，轉兩套屋俾佢媽咪，然之後你咪有鋪位嘅，轉一間留翻一間俾你自己養老。你咪有車啊，有咩嘢嘅？咁你睇下咁樣得唔得？問下人哋個親家。喂？同埋個仔可以跟翻媽媽啦，你哋兩個年紀大把，你湊得佢唔肯嘅，佢啱啱話佢攞啲錢去醫好佢個仔啊，嘥氣啦，乜都唔使咁講咁多啦，叫佢拉黑佢啦，媽咪呢個22歲女仔呢個媽咪拉黑佢啦，唔使講噶，呢個人十下噶，呢個腦好有問題啊！喂，50歲呢個，我同你講，你而家即刻馬上啊，去掛個專家號啊，去醫院照佢 MR。好我個仔嘅係咪先啦？你講乜嘢啊？阿姨，你講多次，你話乜嘢啊？我話嗰啲人，我唔係話你，即係話，佢哋做咩？我而家就叫你勸下佢，希望將嗰個細路仔留翻。我想請阿小賢去勸下銀行個行長咧，俾2個億俾我啊！不如咁啦，我都要先啦，佢俾咗個袋我就係嗰啲億都未俾我啊，銀行仲欠咗我成10幾廿個億。你呢個醫真係有病啊！呢個醫你真係有病，你咁樣勸法，你真係㗎！依家去銀行叫個行長俾2個億咁上下㗎咋？等我講兩句啦。嗰個男仔媽媽，你太複雜啦！你而家去求人係求唔到㗎。我邊個好建議你好唔好？你聽唔聽？你聽唔聽？嗱，如果你咧要個女仔幫你生咧係要錢嘅，咁我都諗過㗎啦，你可以留翻你個仔嗰啲咩啊，咩精咩子啊，咁然之後揾到合適嘅，你可以同佢做試管。點留啊？喺 ICU 啊 ，Vivian。咁啊，淨有一個辦法係好好嘅，唔使花錢，乜都唔使，快啲同你個老公快啲生翻個仔咪得咯。點生啊？你絕咗經未啊，姨？未㗎，50歲仲有機會㗎，食啲中藥啦，去啦。你啲錢夠買中藥嘅？你識唔識㗎？50歲絕咗經仲可以生仔啊？作死啊！可以㗎，食中藥長期食1日食1包，真係會翻㗎。我以前個老中醫就係會啲鬼婆生唔出仔，食中藥食得嘅1年把，又翻嚟啦就可以生㗎啦。呢個仲快啊！食中藥唔使咁貴啊。唔得㗎，你唔好信呢啲嘢啊！絕咗經你仲可以食到生仔啊，發瘟哦！
未有啊，去食唔係啊，食阿小丸啊，有種藥得㗎，叫佢買10斤8斤巴豆炒去，日日揼碎你哋而家係教佢哋2巴豆嗰一餐就得㗎啦。係啊，唔係㗎，天理哥講真㗎，佢哋唔係夫妻巴豆係瀉藥嚟啊！㗎，巴豆係瀉藥嚟㗎。佢依家佢唔係夫妻啊！你明唔明啊？而家佢哋仲未成為夫妻啊！我個親家咁咪係咯，最快嗱，佢又唔捨得使錢，佢會攞5萬蚊要人哋22歲同佢生，佢又唔捨得使錢，自己又話有咁多負擔。佢求人咧，我覺得好搞笑啊！你真係喎，用把口去求喎，自己你用行動去求啊嘛！Simon 話叫我死去收聲喎，Simon 話咁我收聲啦。嗱，你佢可以理解嘅，就算佢今日講俾幾多錢都好，佢始終要醫佢個仔嘅，佢肯定要傾家蕩產噶啦，唔使講噶啦，佢冇錢養孫嘅。你有冇錢養孫啊？梗係有啦。或者佢有3間屋，有一個鋪頭。係啊，佢應該係講話有飯食飯有粥食。因為你係要不過我唔保住知佢3間屋喺邊度啦。如果喺廣州啊，好值錢嘅。嗱，阿姨，我同你講，嗱，你哋咪出聲啦。你話你有錢嘅，嗱，如果你為咗你屋企有個後代咁簡單嘅，你不如將啲錢、將啲鋪位轉晒俾佢，個媽咪肯定對個仔好嘅，咁你哋屋企咪有後代咯。啱唔啱啊？呢個一針啊，同埋呢個 Vivian 嗱，我將啲錢轉晒俾你，然之後等個媽咪好好地養育個仔成人，幾好啊！媽咪又可以抱勁個仔，又可以以後可以嫁個老公，呢啲咧又可以做陪嫁。嗱，講真啦，如果我係嗰個女仔22歲，佢俾晒2間屋，俾晒個鋪頭我，然之後我就會生噶啦。我生咗，我仲要自己湊個仔添，我就可以做得到。我唔知個女仔做唔做得到。係啊，佢捨唔捨得先？係啊，其實都得嘅。第二條路咧就係你老公。我話俾你聽咧，你哋都唔了解呢個50歲嘅，佢係冇可能攞錢出嚟嘅。咁你咪等於白食？佢啲錢咧就只有可能係俾佢個仔，佢冇可能俾佢新抱噶。我話俾你聽啦，絕對冇可能嘅。問題你個仔咧已經唔係成為你個仔嘅啦，唔知有冇機會今生再做你個仔啊？係啊，咁佢情願爛喺地上面。你覺得佢識咁樣諗嘢咩？小圓，你覺得佢個腦會識得咁樣？佢居然嚟講咧，佢用把口去求人5萬蚊講到出嚟嘅喎，5萬蚊喎。如果俾我嚇，如果俾我做，而且你唔覺得佢個腦好有問題嘅咩？佢上嚟求人，佢咁樣求，話人哋惡毒啊，又話人哋咩個咁樣嚟求人嘅喎？你聽過未啊？你點求人㗎？你俾多次機會你求啊，阿姨啊！人哋嗰啲真係有心㗎，佢都跪喺度求啦，係咪啊？跪啊，應該唔會啩？你嘥氣！我同你講，如果係我嘅話，你跪乜都好冇用，你要攞錢嚟啦。依家我想問就係女仔嘅媽咪，你個女仔依家嘅心態同埋佢嘅心情係點先？女仔媽咪，我都已經約好醫生㗎啦。係啦，喳喳林，快啲去搞掂佢，冇俾呢個閪擺不停嚟搞震嘈生晒啊！你邊度人嚟嘅識得講閪擺嘅？佢中意同佢個仔去做乜柒都好，咪係理佢。佢呢個應該係5邑地區嘅口音嚟嘅呢個。我唔知呢隻嘢邊度嚟嘅，咁鳩犀利個擺字佢都識嘅喎。唔係中山嘅，中山又係講呢個嘢嘅，特別啲伯母啊，我哋嗰啲伯母啊，好多啲伯母講呢啲嘢嘅，真係嘅。冇理邊度擺啦，快啲叫個女仔個媽咪去搞掂佢，唔好理呢個戇鳩阿姨啊！你邊度代表啊？你究竟？我同阿二玲一樣嘅。5邑代表，估中咗。5邑代表，5邑代表，5邑代表嗰啲5邑地區嘅咁嘅。你頭先啱上嚟第一個吹水嗰個又係5邑嘅。第一個吹水我唔識，第一個我都唔知邊個嚟嘅。唔知。嗰個係台山阿伯嚟嘅。唔係啊，香港嘅嗰隻嘢。唔係啊，台山阿伯嚟嘅。個何勝賢咧，佢搬咗去香港噶啦。佢絕對係嗰個海山阿伯嚟嘅。何勝賢啦，何散賢啦，開平啊、恩平啊嗰啲係咪啊？木州啊嗰啲應該係啦，移民咗過去。係啊，係啊，佢肯定係嗰度人嚟嘅。你點樣啊？阿姐姐？咁惡毒㗎，仲約埋醫生，你唔記得你個女已經打咗2次㗎咯喎！真係，如果真係你唔好理有咩後果，人哋會承擔啦，又唔使你個仔承擔，係咪？使乜喺度危言聳聽啦？你自己睇翻你個仔先啦，就嚟咩啦？你得閒你擔心翻你個仔就得㗎啦，人哋以後有冇得生係人哋嘅事嚟嘅，唔使喺度危言聳聽。嗰個女仔係唔係？嗰個女仔未嫁俾你，唔需要你操心。小圓姐姐，我落去啦，俾人哋上嚟啊！
哦，做老母都做成咁樣，佢話乜嘢？佢話做老誒，母，嗰個22歲嗰個媽咪走咗定邊個走咗啦？定我唔嗰個知喎，一個㗎？似樣喎。顧你自己個女嘅。佢話做老母都做成咁樣，咁點樣做老母啊？你話俾我知，我要叫我自己個女22歲，然之後同人哋生咗個仔，收咗你5萬蚊，然之後人哋唔制就算數啊！啊！人哋一上到嚟啊，呢個50歲嘅，你聽我講落咗落啦。本來佢個女都唔想落嘅你。你話乜嘢？佢話乜嘢？阿姨，你話乜嘢？佢就係佢老頭老母咯，成日叫佢個女落咗嗰個細路仔咯。呢個唔關你事，佢唔係你個女，佢唔係你新抱，人哋父母俾意見唔關你事，你唔需要小做。婉啊，佢家成日咗呢個50歲嗰個所謂家婆就食死佢屋企㗎，直頭係狗睇人眼低，即係恰人哋屋企窮。啲人一人一句都係好惡毒嘅。肯定惡毒啊！你一早上嚟你就話人哋個親家惡毒，我先正都係你嚟上嚟啫。你最毒啊！嗰個你。成班人都喺度攻擊我。我話俾你聽啦，你啊，你叫人哋打咗2個啊，你毒啊！我話俾你聽啦，嗱，我同你講，呢2個咧前邊50歲呢個，你收聲，你收聲！我話俾你聽，你前邊你嗰2個孫係你自己造成嘅，收聲啊！拖累佢係咪？都唔會拖累佢嘅。佢生出嚟我養佢。你養佢唔得嘅，你代表唔到佢老母嘅，你明唔明啊？我俾10萬蚊佢啦，問下佢啦，俾10萬蚊佢。冇得傾嘅。嗱，你講啦，佢一陣。一定有200萬。嗱，我話俾你聽咧，你係因為本身你已經有2個孫噶啦，係你叫佢打嘅，叫嗰個女仔打嘅。呢個咧，依家呢個咧就唔係我哋話嘅，係女仔嗰個媽咪叫佢打嘅。你話邊個惡毒啊？你毒2次。人哋嗰啲毒咧就係因為係你嘅仔嘅問題，人哋唔做單身媽媽係有客觀原因嘅。你前面嗰2個咧打咗嗰2個，完全係因為你惡毒啊！你係巫婆啊，所以嘅話你咪冇孫咯。因為太細個，你知道嘛？細咩個啫？我話俾你聽，我話俾你聽，我有個同學17歲做得媽咪啦。呢位阿姨啊，你其實咧，阿姨，你知唔知你害咗你個仔，都害埋你啲子孫啊？本來你有子有孫嘅，應該有2、3個噶啦。你都冇好好教佢，個老婆大肚，你又由佢出去滾，出去酒吧。佢叫人哋打㗎，你話佢幾毒呢個啊？你個新抱破咗你嘅孫，嗱，你聽我講清楚，係你嘅孫啊！咁依家都細個啊，依家22歲都細個啊，佢打嘅時候都係1-2年前打啫嘛，佢依家都細個㗎，你叫人哋生咩生啊？依家22歲我咪咁佢之前有嗰1-2個都係1-2年前啫嘛，點唔細啊？一樣細嘅啫嘛。我可唔可以插嘴啊？嗰個50幾歲嘅你唔好似念經咁啦。咁你而家係唔想斷香火係咪？你係咪唔想斷香火係咪？你聽聽呢個，你等下先聽呢個姨講先。阿姨啊，你講乜嘢啊？10萬蚊佢屋企。10萬蚊，你叫你老公攞10萬蚊佢話乜嘢啊？佢話10萬蚊乜嘢啊？包阿姨生啦，你叫人哋我就想講，叫個老公出去揾個後生嘅生，斷唔到香火唔係啊，佢話乜嘢啊？10萬蚊乜嘢啊？阿姨你話？10萬蚊俾個女仔生我之前5萬，而家10萬 double 啦，好大波啊！十未好好講，等佢講10萬蚊乜嘢啊？嚇，10萬蚊乜嘢啊？我話10萬蚊，佢依家亦都40-50歲，我親家我話10萬蚊，佢呢世都揾唔到咁多。你吔屎啦！10萬蚊呢世揾唔到，1年嘅年收入都唔止10萬蚊，係咪傻嘅？你個仔出事嘅時候，人哋俾咗3萬蚊俾你㗎，姨，你真係好心，你唔好讀得咁凄涼啦。年收入都唔止10萬蚊啦，10萬蚊一世。人哋係俾咗3萬蚊俾你，你咁樣對人哋個女啊！一有咗叫你個女打嘅時候，人哋都俾咗3萬蚊俾你啊！你真係你個人真係唔係人嚟嘅你啊！你真係魔鬼嚟嘅。你叫你老公出去包個小生嚟生啊，就掂唔到香火啦。仲話人哋成世揾唔到10萬蚊喎，真係啊！阿翠姐，點解你可以咁講㗎？10萬蚊好大張啊！你聽到佢講嘢話，佢話你呢一世都揾唔到，佢話你40-50歲人啦，冇機會啦。我話俾你聽啦，你呢個22歲女仔呢個媽咪，我話俾你聽，其實你個女真係盲眼嘅。真係盲眼，其實22歲係有明辨是非嘅能力，咁樣睇佢睇呢個巫婆嘅家，我都可以睇唔清楚嘅。嗰個女仔嘅媽咪，
我想同你講咧，我幫唔係你好面。佢話邊個臭啊？你話邊個臭啊？你連上嗰啲人咯。你要臭唔係嗰個女仔嘅媽咪啊！我幫你駁翻佢。你屎坑先啊你！唔係，等我講完先。10萬唔係10蚊喎。喂，嗰個女仔媽咪，我幫你駁翻佢。佢個仔啊，接下嚟嘅日子10萬蚊都使唔到嘅，我幫你駁翻佢就得啦。其實我話俾你聽咧，你冇佢，你唔需要同呢個50歲個傾錢嘅。我話俾你聽咧，佢個仔就算爭一啖氣都好，可能佢都冇可能俾200萬俾你嘅。你自己諗你自己啦，我話俾你聽啦，冇可能嘅。俾10萬蚊，之前5萬，依家俾10萬喎，真係聽都未聽過。算啦，阿姨啊，你慳翻啲錢去救你個仔啦。係啊，接落嚟嘅知你個仔10萬蚊都使唔到添啊！你話乜嘢阿姨？你講阿姨。咩年代啊？10萬蚊。大聲啲講，你話乜嘢？又要留嗰個孫，我都又要留。咁你咪留咯，而家留翻你個仔咯。你3000蚊一個月，你洗碗工3000蚊，你話你一年賺到幾多？死咯，仲係咁講啲話。嗱，我話俾你聽，依家我同你講良心啊，阿姨，我同你講啦。嗱，人哋3000蚊個月，你個仔出事，人哋俾3萬蚊。係咯，你嘅仔嗱嗰個細路仔。咁你諗下，人哋有真係㗎，我話俾你聽，真係患難見真情，人哋俾咗一年個工資俾你啦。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你仲一味去睇人哋唔起係嘛？依家有，我話俾你聽啦，呢個阿姨啊，啲人品係超級差㗎。你個女啊，我話俾你聽，你俾翻呢段錄屏俾你個女聽。我希望你個女去讀書啊，姨，唔係呢個40幾歲嘅呢個媽咪，我話俾你聽，我希望你個女依家開始去讀書，因為讀書咧，我話俾你聽，你先會有明辨是非嘅能力。如果佢睇過呢個視頻呢段錄屏咧，都睇唔清楚佢呢個擦身而過嘅家婆係咩人品嘅話，咁你個女以後啊，我話俾你聽，呢個人生啊，我話俾你聽，真係㗎，斯巴蘭。你聽唔聽到人哋講嘢啊？佢個女生咗個細路仔，我以後嘅家產都俾埋佢嘅仔，就算以後你俾乜都冇用，依家大餅邊個唔會畫啊？佢都係我嗰個孫嘅阿媽係咪？我話俾你聽啊，中國銀行嗰個行長仲話俾5個億俾我先啊！你都寫多大頭菜。我今日投資咗個上1000萬嘅項目啊，雙色球啊，用2蚊雞投資嘅。發瘟嘅真係，念唔到你啊！呢個當時。唉，死火！佢講錯嘢，阿二玲講錯嘢，幾分鐘啊，二玲？冇錯啦，10分鐘啦，二玲係咪啊？10分鐘係咪啊，二玲？真係二台啊！我唔係同你講笑啊，二台。直播間嘅朋友仔啊，我連翻佢上嚟，你哋等等我啦。阿小圓姐姐咧，今晚咧有精油推廣，未買精油嘅你記得關注阿小圓姐姐嘅直播間啊。仲有呢條檀香珠啊，呢條檀香珠係檀香，係真正嘅檀香啊。如果你哋要嘅，我將呢個價格打落嚟。因為有幾廿條啊！如果你哋要嘅，你哋留低喺阿小圓姐姐嘅直播間咯。我連翻啲人上嚟啊！我唔賣嘢字嘅。喂？係。喂，阿姨啊？連上未啊？連咗上嚟啦，姨。唔係，我上嚟講多句，我落啦，我俾多1蚊你賺。多謝。唔使10分鐘啊，我即刻可以連翻。好啦，我落去啦，拜拜。發暈嘅，你語言識別唔到係咪啊？呢個俊哥，你講嘢，呢個香港嘅俊哥。俊仔啦。你好啊，你講下俊哥。你嘥氣啦，人哋都諗咗唔要噶啦，講咁多做咩啊？呢個俊哥得閒冇嘢做啊！你哋上邊呢3個人。你好啊，小圓姐姐。你係邊隻？我係廣東代表。啊，你好啊，廣東代表。第1咪同埋第3咪係咪你2個當事人啊？你可唔可以講下嘢啊？係啊。我想問下個50歲嘅姐姐啦，其實因為我同佢唔係相差好大年紀嘅咋。啊。我想問下佢識唔識得尊重呢個字㗎？識唔識啊？
係你好，蕭燕姐姐。係你好，紅燈。其實聽咗成晚㗎啦，即係如果咧，你咁想要呢個孫嘅話咧，其實真係㗎，你要求人咧係真係要有個求人嘅態度。係冇錯，呢句話講得啱。開始我聽到依家，我都從來冇聽到你係真係要求人嘅，你嗰啲語言一路都係睇唔起人哋。有冇諗過呢個22歲女嘅媽咪，22歲佢生咗個小朋友出嚟嘅話，佢以後條路要點樣行？先唔好講佢會唔會要個小朋友或者同個小朋友一齊生活啦。你聽我講事先。都係喺佢女仔嘅肚入邊出嚟嘅，你叫佢放棄自己嘅骨肉，淨係俾你嘅話，你可唔可以保障到佢以後嘅生活？俾我講兩句先。啲人想你啊！俾我講兩句先。嗱，如果你呢件事發生喺你，唔好喺以後絕後，好似咁樣。你俾我講兩句先好唔好？你呢件事呢發生你兩個家庭，如果係發生你兩個家庭對戰位置啊，即係調換咗位置啊，你呢個50歲嘅姨肯唔肯咁做啊？肯。你咩態度啊？肯？如果係對換啊？本嚟我個女都唔死心個。如果係對，你等啦，阿紅綠燈啊，你聽呢個姐姐講，姐姐你講乜嘢啊？佢叫我下線啦。你話乜嘢？我聽唔到你講嘢，你啱先講乜嘢？吓？你話乜嘢啊，姐姐？我話本嚟我個女都唔死心個。啊！但係你起碼嗱，你呢個阿姨咁樣。嗱，你呢個阿姨，你阿紅燈，你咪出聲住，紅燈，你講乜嘢？你講多次。喂，你講乜嘢啊，姐姐？我話本嚟我個女佢都唔死心，但係佢啱啱聽到佢男朋友嘅媽媽係咁樣，佢就叫我下線。佢都唔要個 B B 啦，係唔要就啱啦，唔要個 B B 就啱啦。到時有好多後遺症㗎，你要咗你個 B B 生咗呢個 B B 落去，以後好多後遺症㗎，你知唔知啊？好多㗎，一千數唔清咁多後遺症喺度，你知唔知啊？所以我都唔想傾啦。冇錯啦，我唔係唔想幫嗰個男方嗰個，如果你男方你嘅之前係你間個態度，依家又係你間個態度，你男方嗰個連個態度都未改變。南方嗰個阿姨啊，你依家連個態度都未改變，你依家站喺邊個角度你都唔知。幫我生我就去你屋企鬧。 50歲姨姨啊，我再同你講。呢個姐姐話乜嘢啊？去屋企鬧啊？因為啱先22歲嘅媽咪咧就話佢女聽完呢個姨姨嘅啲嘢之後咧，佢都死咗。你冇走啊！你冇走啊！其實都真係正常嘅。人哋走咗落去啦，唔好走，正蠢閪嚟嘅。呢啲係我屋企嘅後代嚟嘅。嗱，50歲姨姨。我都係廣東嘅，我都好明白咧，即係繼後香火呢樣嘢咧，真係都好緊要嘅。但係咧，如果你真係好有心想留住呢個孫嘅話咧，我真係建議你現有嘅手上有嘅資產，你將一半撥咗俾呢個22歲嘅女仔，睇下佢肯唔肯幫你生。人哋都落咗去啦，人哋話本來咧係唔死心嘅，個女仔應該好中意個男仔嘅，但係聽到佢媽咪咁樣講，人哋話叫佢落乜嘢？落咗去啦。你呢個男方嗰個阿姨啊，你要好聲好氣，真係要真心打動人哋先係人哋肯幫你生㗎，唔係話生就生㗎。佢呢個阿姨真係㗎，係即係由一開始都即係從來冇聽到佢有即係點樣去尊重下女方嗰邊嗰啲語氣啊。係，你起碼要真心用個生嚟換人哋嘅真心，人哋先打動，人哋先可憐你，幫你生個仔出嚟㗎。唔係點解唔係點解我俾幾多錢你就生，唔係咁㗎，錢唔係大晒㗎，明白未？錢唔係大晒嘅，你起碼用個生去打動人哋，起碼你呢個男仔嗰啲人起碼真係陰公。其實你真係有冇明白10月懷胎呢樣嘢咧？錢真係衡量唔到㗎。所以你個仔依家呢種情況都唔知會唔會好翻，咁佢真係分。你話乜嘢啊？姨，你講大聲啲啦！聽日再揾佢練下，幫我勸下佢。咪練上嚟啊！鬼食泥咁樣。
你聽我講住先，你呢個醫呢，你聽我講住先，你真係要求人，要有求人個態度，求人個聲音去求人哋去生人呢件事，唔係俾幾多錢人哋就幫你生嘅，真係要令到人哋心服口服。就生到自然生，幫你自然生落嘅你就生到師傅啊！唔係我俾幾多錢就生，唔係咁噶，唔係市場，唔係講價買價噶，呢個唔係你咁個事啊！因為你嘅隻仔咧之前係咁樣，你又咁樣對人哋，人哋反過嚟，如果係你兩隻家庭對換為止，你會點樣啊？其實紅綠燈咧，雖然咧吟吟沉沉，但係紅綠燈咧都係講得啱嘅。求佢㗎。你起碼要釘身累生啊嘛！你起碼你又上嚟到依家咧，你都冇真係㗎，你自己得閒你就聽翻你個錄屏啦。你又上嚟到依家，你自己認真聽聽，認真檢討下。真係我哋作為外人聽到都覺得唔舒服㗎。你起碼唔好連上嚟啊！你起碼要釘身換身，起碼釘身換身，要換到人哋師傅。角度轉一轉。係要換到人哋師傅，要換到女方嗰邊，就真係好師傅，自然幫你生。佢咁後生，佢都有佢嘅顧慮，係咪先？你應該要感動女方嗰邊，自然幫你生，緊就係正確嘅。冇錯冇錯。唔係要俾幾多錢人哋生，明白未？你要用一生去感動。就去求下佢。你要用一生去感動女方嗰邊。你自己求啊！我放你落去嚇。你要用隻生去感動女方嗰邊，自然幫你生翻落嚟，咁你就成功咗啦。咁你個屎忽咩？佢都走咗啦，唔好害人哋先喎，紅綠燈。聽唔聽到啊？我去屋企。聽唔聽到啊？紅綠燈？得啦。咁嚟咁去先仲感動，你感動下我啊，紅綠燈。咁就係冇本事啊嘛，冇本事你咪唔生咯嗰啲咯，你都冇用隻真身去勸人哋講嘢，人哋點會幫你生啊？好啦，送首歌俾你啦，好唔好？好唔好啊？好啦。好啦。